唔係啊，係我哋自己隊都企個位企亂晒，都唔啱位你明唔明？我所謂點解衰啲人？係啦，真係提翻自己人啦，喺度都唔出聲。係過嚟，睇前有踢出界，頭先邊個㗎？佢哋嘅，係要。喂，幫手望一望喂，個波係咪出咗街？我唔想攞嚟，個波你一定拍下你啦。想打冇關係，想猜定嗰度冇猜，我即係依然冇人走位。咁就打呢個中堅，阿基啊，你俾翻個站我睇呢個，你換翻嗰個14號啊，子安啱踢中堅嗰啲。而家踢中場識嗰個踢中堅啦，佢啱踢中堅多過阿基踢中堅，阿基踢翻左右站喎嗰啲。唔係呢位右翼個位，呢個位右閘唔搶，有去退，逼佢落底。哇！好有熱，走快啲波，喺度，又嗱，攞個波，跟住中場有冇人？熱身，嗱，跟住死咗，見唔見到？向上，點解死嘅？我哋暫時兄弟幫手執一執波喂！大家攞係呢度啱踢晒啲時間啦。走啊 ！No foul！ 冇捉啊！繼續，嚟翻嚟啦！咁啊，可以上埋去啦！上機，兩三個孖過啊！邊個嗱？開地邊冇人，呢個問題你明唔明啊？太多聲音個個喺度鬧，我寧願鬧佢，即係寧願鬧佢，14做乜唔出聲？個個都喺度鬥嗌，咁我點嗌咧？好波嘢！個個都喺度嗌，都冇一個真係自己，大家聽唔聽？係咪先？大家聽唔聽咧？係啊，你好簡單直接。Come on！